早 call 咗 Uber 啦，喺門口嗰度，同佢講咗喺巴士站㗎啦，咁應該冇問題。咁人帶咧，記得帶身份證，記得帶回鄉卡就得㗎啦。原本100幾蚊嘅，咁跟住佢 Uber 就有50蚊券，咁啊而家70幾蚊就已經可以到圓方。我哋圓方食早餐先。一陣咧，我哋應該喺自助呢一度咧去過嘅，係啊，咁應該係就咁擺回鄉卡。我哋入咗。大家好啊，睇片記得點讚訂閱支持，support一下。咁我哋3個老友鬼鬼咧就一齊去汕頭潮州嗰邊玩下。咁我自己都第一次帶鄉里出城坐高鐵嘅喎，好冇？咁我哋一齊去潮州 ，Let's go！睇抽到咩咯？我啲唔係罕有啲。買酒啊？我唔使啊！而家飲1、2支啤酒就已經差唔多想瞓覺啦。斬咩而家？即係如果譬如我去遠嘅，咁樣搭呢個訂餐都喺呢度訂嘅好似係嘛？係。個煩嘅位就係咧，你每一格你唔知佢要乜嘢。走電梯。嗱，呢個就係2等座咯。嗱，2等座就個位闊就係咁樣嘅，咁前邊就有嚿嘢俾你可能掛袋啊咁樣咯，有張台。我哋瞓咗2個鐘，開始見到有海啊！我哋到汕頭站啦。坐咗2個幾鐘，啲嘢都暫時見到好乾淨啊，靚仔啊！屌啊！屌你點會唔出鏡啊？係咯，我哋可以翻去啦，屌！係啊，係咯。一陣有個咩網約車嗰啲位嘅，係啊 ，call 車應該都快嘅。哇！呢度就係網約車等候嗰個地方。睇下個市區。玩佢哋。淨係深圳喎。我先2個月去咩廣州啊，去佛山。去中山都係全部冇戴頭盔。我初以為淨係深圳冇戴頭盔冇牌。你見到嗰啲電車咧，嗰啲電雞咧，全部都係冇牌㗎，前後都冇牌。龍眼南啊，呢個就係龍眼南路啦。呢個就係好多嘢食嘅嗰個地方嚟。係咪呢隻？係啊，有3個。去咗龍眼南路啦，去到而家11點啦，11點。係啊，咁龍眼南路咧，大多數都係嗰啲街邊檔啊。咁難得有間就有冷氣、有台凳嘅，咁啊入咗嚟，我哋食咗嘢先。咁朝早我哋食咧，嗱間主要食豬雜，係啊，咁啊豬肚啊、豬雜啊，有咩豬尾咁樣嘅。咁佢呢間鋪咧就冇嘢飲嘅。咁我哋喺出邊就買咗油甘汁啦。咁我就想試下巴樂。咁另外出邊仲有嗰個咩啊南乳雞翼啊。呢度應該腐乳雞翼嘅喎，嗰個特產係南乳啊，好係啊，佢應該啱啱頭先睇佢個款都啱啱炸起，應該 OK。嗱，我呢個就係豬雜螺條，跟住呢個就係豬雜嘅嗰個拼盤。呢個豬雜拼盤咧係中嘅呢個就80蚊。有幾份？2份。你識唔識辣㗎？我好燥。哇！裏邊好嫩啊！係啊，有水啊！嗱，我都冇食過豬尾啊！呢個就係個豬尾。中間你見到有節軟骨啊！腍喎，唔係我初望佢樣似分題嗰啲 friend。沿住呢條路應該行多，我估5、6分鐘就到酒店。希望一陣入到去咧，我哋用海量嘅禮貌，令到佢咧，先生，我都見到你哋係啊咁支持我哋汕頭市嘅經濟，
我早啲俾房你啦。我反面㗎，大家要個面口要好啲，知唔知？咦係喎，真係呢座喎，頂你啊！係宋韻 Hotel 係喎，真係見到個字喎。先以為高嗰間，佢應該係用啲舊建築物咧嚟改嘅，係有啲裝飾喺度，有啲共享空間，共享空間嘅啫。有部 lift 啦。8201係咧，一陣先 room tour 個房 OK 嘅。哦，一入嚟就幫手刪咗個咩嘢㗎？刪咗個簾。哇！而家潮州古城，佢就第一個就88，咁另外咧佢叫你再加咧就有啲快車嘅，就140蚊。但係佢都不識，佢都識夾你啊！88蚊俾你揀，跟住咧就彈個140蚊問你上唔上？有啦有啦，88蚊有人接咗，12分鐘。我們等一下可能會經過那裡。潮州還有一個龍虎古寨是在半路上的，一般我們有帶人去潮州玩，這3個點。嗯，你們古城那邊是看什麼？是看古城，還有賣手信的嗎？手信有，它有現抓的那些那個地方特色的餅舌啊，像豆干啊，或者什麼餅啊，那些都是新鮮抓的，比那個工廠那個東西都要好吃。他們都是每天都會不停在抓，然後你就是現在有給你裝那個小盒子啊，你帶了可以。而家計落去個地圖個滴滴話俾我哋聽，都要行68分鐘。我哋到咗古城大街啊，咁而家去個開元寺先，去個寺廟。我哋到咗潮州古城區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就去咗一間開元寺啊，佢係嘛？我唔知道呢個寺會唔會啊啦。我上次去廣州咧，嗰個大佛嗰個寺度咧，佢夜晚7、8點，佢直頭着到好靚咧。呢個5點收。5點收。哇！上次好靚到好似千與千尋嗰啲景喎。上咖啡。啊，上咖啡 OK 喎，好少，淨係俾錢嘅。平時都冇用微信嚟傾。度就正門啊，我哋入個開元寺啊。喂，我閒時未識行啊！佢有幾多個部分？大悲殿，佢有幾多個部分㗎？哦，呢個係個吸引。我想買呢兩個。哦，嗰度有掛條好似嗰啲長虹啊，摸下啲好運啊，靈氣。嚟咧，跟住咧呢一度就係個食街啦。綠豆餅、綠豆糕啊，老城冰室、越南沙金，我好頸渴啫。飲嘢。係嘛？係啊，咪你坐低有啲有嘢食有嘢飲咪得咯。哇！呢度好熱鬧喎，呢度就係。去望下呢個新嘅呢個。
辛苦啦。應該好多嗰啲精品啊，或者係嗰啲冰箱貼啊。哇冰喎喂！哇冰啊！完全贊成啊！嗱，數碼點餐啊！我咧就叫咗個黑芝麻牛奶冰，佢哋兩個咧就叫咗個糖水大滿貫，即係乜嘢雜不楞都有嘅，係。哇，降下溫，好鬼熱啊！咁間鋪頭都唔係好大，大約坐到20人度。咁今次睇下佢嗰啲冰咧，係咧粒粒啊，定係咧打橫一條條嗰啲嘅？如果打橫一條條咧，嗰種冰好食啲嘅，又冇咁容易散晒，成台都係。人哋而家咧見到你係外來客，俾多啲糖水你。如果佢少啲糖水啊，佢咪好似咧嗰張相咁樣咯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你而家不過係多咗糖水浸住你啲餡啫嘛。OK。你明唔明啊？明。嗱，你睇埋我嗰個冰啦。嗱，我對我冰真係好大期望嘅。要唔要俾你掘一下啦？你哋？你食唔食？唔係，你影唔晒先。好想試下喎。試啊！係咪啊？屌都話我嘅決定係 good 㗎啦。睇下你哋嗰啲唏噓撩兩下。太差啫，唔代表你好嘅。呢個係粒咩嚟㗎？好食喎，都食粒，好味喎。哇，好食啊！呢個好冰喎。咁啊，起碼有呢個湯比粒。哇！佢嗰啲冰咧係咧，好似落雪嗰啲咧。嗰個機要即刻辣啊！木箱嗰啲機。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加冰。唔係，芝麻加冰。牛奶芝麻。佢黃色嗰啲球好食好啲㗎。唔知你都有㗎？冇啊，冇呢隻啡色嘅。冇呢隻啡色。我兩個老友嗰碗常溫嚟嘅，咁大熱天時，梗係咧我嗰碗好似天堂咁樣。咁實際我揀呢碗都係最好食嘅。佢兩個大滿貫嗰個咧就叫做多福，係啊，但係解唔到嗰刻嘅嗰個暑熱。孫悟空啊，辛苦晒啦！係啊，咁熱着住孫悟空衫，有啲嚟宣傳嘅。咁有啲係嚟打卡啦，着漢服嗰啲啊。鴨屎香咧喺呢一度起源喎，知唔知啊？鴨屎香，因為係擺得3、4日到嘅，係啊。我哋翻酒店擺雪櫃就得。我哋臨尾嗰日，唔係你臨尾嗰日先至買啦。你嗰日都要睇下買手信啊定乜嘢㗎嘛？我估唔到反為呢度啲嘢平過頭先我哋嗰個。一包就是一斤嘛。哦，咁啊唔貴，我嗰日睇個價目都成90蚊啊！它不出牛嘅。請買埋裡面2塊，來裡面看買。10蚊3個，咧嗰個咧潮州好似牌坊咁樣咧，嗰個雪糕啊。有幾個啦？6個嗎？挖頭。啱啱食完冰啊，食唔起啊，大佬。嗱，好似一個牌坊咁樣。字嚟㗎，即係潮州啊！多啦，嗰啲雪櫃貼啊，潮州山頭。啊，你見到呢啲手信街都做得好靚。啊，大頭就買啲鳳梨酥，108蚊3盒。咁佢每盒咧就咁樣嘅，有8件。咁個盒就好靚嘅，係啊，但係裏邊就得8件咯。係食就好食 OK 嘅個味。嗱，嗰個油柑啊，油柑嗰個呢度周街都係15蚊支啦，15蚊支。係頭先我哋食飯嗰度都係15蚊支。佢真係急不及待篤㗎咯喎！要不要來一瓶啊？朋友再買。啊，好。
哦，間都差唔多。你見到咧，又係個鐵盒啊、鳳梨酥啊、一啲手信。嗱，腐乳雞翼啊！反而我蝦餅係想試鴨屎香就喺度啊！係啦，鴨屎香嘅茶葉啊！腸粉食得落嘅喎，腸粉又唔係好牙位。幫我睇下我有冇鴨屎檸檬茶，我想飲檸檬茶多過咩嘢。同埋佢哋經常咧用啲鼓樓咧嚟變咗做咖啡店啊，變咗做間 Starbucks 啊。好多度都有呢啲咁嘅，好似古村咁樣。好啦，唔會翻轉頭。咪有傳翻轉頭喎。咪有傳咧，香港嗰個沙爹牛肉麵咧，就係喺香港打工嘅潮州人發明嘅，話係咁話。我要飲呢個爆打檸檬茶。咁呢度有價目啦。咁因為周街都係油嗰啲油甘子嗰啲汁嚟嘅。咁啊，但係我想飲檸檬茶。哦，沒有這種的。這種要點這個茶無系列。哦。明白。好。夏日解暑檸檬茶大杯，鴨屎香檸檬茶，清爽檸檬油甘油。啊，唔記得講走甜添，但係佢就少甜嘅 OK 嘅。同咧一般手信街咧差唔多啦，佢都係咧成條街咧好大家接近咧都係賣嗰類嘢嚟嘅，瓜子啊、油甘汁啊、沙茶醬啊、腐乳雞翼啊，呢個就係古城嗰個老街。好，預備，攞住，1、2 ，OK。有啲難度啊！我又揸住杯嘢，跟住又嗰啲蝦餅幾錢啊3塊圍起港幣5塊。啊！啲遊客都問我哋係咪啊？我哋都係遊客。唔係唔好食嘅 ，OK 嘅，但係其實唔需要食一個咯，半個都夠。因為佢好大部分都係粉嚟嘅。啊！好得嘛！攞出啲俾你睇。咁啊，佢有一半咧都係嗰個粉漿嚟嘅。其實蝦咧就有3隻到咯。最後就梗係食唔晒啦，仲有成喉嚨都係油啊，個感覺係啊，一試難忘，再試投降。嗰個蝦餅就係呢個，不過咧你唔試過又唔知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咧試完咧，佢中間咧嗰3、4嚿蝦咧，你就覺得好味啲咯。但係其餘嗰啲咧就好勁嗰啲粉漿。哦，呢個開心果嘅餅啊！唔好諗住綠色就係開心果先得㗎，我話我啊，係啊，其實係米通嚟㗎，唔係開心果，真係搞笑。好啦，我溫泉。好到啦。因為我唔似鹹蛋黃咯，似嗰啲黑炸蝦丸啊。似就咁嗰啲沙翁嗰啲 friend 啊似。呢個正啦，嚟啦唔係沙翁個 friend 啊，係沙翁個老祖啊。哇咁實嘅，我見你篤裏邊咧，嗱品嚐下個味先啊！哇好熱啊！佢裏邊咧全部都係蛋黃嚟嘅，跟住佢一路頭先喺度兜啊，喺度炒沙。我裏邊嗰個黃嚟。
影翻個價錢啦。咁好食嘅 OK 嘅。係啊，呢個嗰個鹹蛋網，嗰個叫做咩反沙鹹蛋網。周圍都係油柑啊、芭樂啊同黃皮油柑。係啦，4蚊個雪櫃貼。頭先細塊啲嗰啲咧3蚊雞。佢好似咧立體啊，玩立體 feel 嗰啲。咪好靚咯，我揀咗啦。因為佢要壓住嗰個形啊嘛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塊嘢會捲埋咗，你驚揼咁啊，揼出嚟啦。嗱，一陣夠熱咧，揼。攞牛肉醬。即係直頭攞嚟撈麵嘅，直頭淥過嗰啲麵，即係不兩斤落去就炸上面咁樣咯。哦，斷重量咁樣去買嘅。哦，牛肉醬、沙茶、紅燒牛肉醬、香辣牛肉醬。就這個綠色的嗎？頭先都好曬，行下睇下點樣上去。係啊，呢個係玄關嚟，嗰邊冇嘢㗎。係啊，突然間又落雨。落雨咧，自然而然全部人咧都堆晒。因為差唔多時間，個個都想去睇個港濟橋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邊你另外嗰邊咧，咪會冇。所以咪話個動力一路扯，一路褪出嚟啊嘛，即係咁一路褪。好。應該係拉嘅，就唔係推嘅。嗱，就到啦。推就唔得嘅。先看一些手機。來了。看他開得好嗎？不敢開。還有別的光牌。好，見到啦。嗱，個船去拖去嗰刻啦，拆橋嚟而家。哦，拉3隻咋？拉3隻。我睇過啲 shorts 咧，係真係拉3隻。打橫拉3隻啊？係啊，拉佢3隻扣埋，一拉3排，好似餃子咁樣。哦，咁嗰隻咧？嗰隻又係拉3隻啦，去推。要跑3趟喎。係啊，去18隻喎。係咯。係啊，每隻跑3趟。咦，咁又呢個方法比較重啲喎。但係如果去6隻咧，佢個水流嗰個阻力好勁嘅，你拖6隻，嗰6隻全部打橫喎。唔係打橫，所以我原本諗住一條蛇咁樣，一條龍咁樣啊。一條龍，但係佢，我以為佢係一隻艇過一隻艇，原來唔係。係。佢艇同艇中間係有條橋嘅。咁就梗係拖唔到啦。係啊，即係6、3、18咯，兩個拖3寸咯，2隻。嗱，你睇下，好似泳香江啊，定係嗰個煙花匯演後啊，嚇幾逼人！佢哋個質幾逼！係啦，我哋今日食滷水鵝啊！而家夕陽啊，5點51啦，5點51，我哋食咗嘢先啊，去揾間酒樓啊之類嗰啲食鵝啊，今日獅頭鵝，咁啦，佢啲牛丸咧全國包郵。呢度咧有啲唔一定牛喎，有啲蝦丸、墨魚丸、乜魚米都有喎呢檔。OK，個價都 OK 嘅。你擺酒店雪住佢咪得咯嚇，臨走又攞唔到。因為我哋唔再過嚟呢度㗎啦嘛。係呢度唔再過㗎啦。但係我估應該都仲有嘅，即係
汕頭應該都有。有，我哋就算我哋附近嗰條街嗰啲都有嘅。咁唔好喺度買啦。好，今晚我哋食呢間潮菜滷水鵝。咁早應該冇人同我哋逼啩？三位。今次呢間係咧叫做鵝佬起滷鵝，好似粗口咁樣。呢個係咩啊？番薯苗。番薯葉。番薯葉。係啊。食一食喎。係啊。鵝佬起滷鵝。係啊，咁啊。佢樓下好熱啊，所以我哋上咗嚟啊。咁啊食滷水鵝，因為成個鐘頭先至嚟到嘅，咁都盡興啦，喺度食完先至翻嚟。先至翻去酒店嗰區。呢個係鵝肉，就係滷水鵝就滷水鵝，但係呢個唔係好濕潤喎。因為冇汁。係咯，因為我預佢滷水嘅實有啲嘢墊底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好正宗喎，依家係啦，係啊，或者人哋做得好食咧，係咪先？我試下。唔可以話太差，但唔係高水準。嗱頭先咧，我食咗個鵝片，個味 OK 嘅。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鵝頭鵝頸。鵝頭鵝頸。呢個係鵝肝。鵝肝，鵝肝呢個係粉乾啊？粉乾。係啦，咁試下啦，要試嘅嘢都要試晒啦。好似奀啲啦，嗰個鵝片。同埋個師傅咧斬咧嗰個鵝咧斬到好多碎骨啊！有時你好放心咁食嚿嘢落去咧。屌嘅，咁。係啊，尤其是我仲有啲假牙咧，希望佢鵝腸唔好令我失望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食鵝腸。再食第二件鵝片都係一般。因為最好食真係鵝頸喎。比較好食嘅就個肝啦，個頸好食，鵝頸肉好食。可以呢條。個鵝咧仲衰過唐順興。係啊，冇錯啊，衰過啲咩廿蚊。係啊，表咗態嗰啲嘢一般嘅。咁跟住阿大頭咧就問佢攞咗個滷水汁咧，咁點一點咧就好似冇咁 dry 冇咁乾啦，但係始終嗰啲肉咧都好寒啊，好硬嗰種嘅感覺，好似鵝片啊嗰啲肉咧好鞋，好有咬口啊。係啊，鵝件仲有最大嘅死罪就係咧，佢斬到啲骨咧，佢件件都係有水骨嘅，即係嗰把刀唔夠利嘅啫。同埋或者佢冇刀勁啊。係啊，佢應該要就啲骨嚟。一下斬就唔會咁，如果你係啊幾下咁燉落去，喺度壓落去咧。係啊，你把刀夠利，其實就唔會咁多。你就咁可喺香港買一盒好 cheap 嘅燒味飯都唔會咁樣啦，啲雞翼都唔會斬到碎晒骨。因為我哋應該個肚又去第二間食第二樣嘢咧，應該 afford 唔到嘅。咁我哋喺呢間咧就好一般嘅鵝店就要買個蠔餅。咁個蠔餅一陣試下啦。個蠔餅佢就應該我估嗰個魚露你就唔係醋嚟嘅。個蚵仔煎啊，個蚵仔煎就唔係好乾身嘅，同埋啲蠔咧好細粒嘅。我唔點嘢先啦，第一攞啲辣椒醬，唔點係咪仲撲街啊？我知佢咁講，好過頭先塊蝦餅啦。呢個牛試埋點呢個拉薑啊！哇！呢間真係唔推介。好似尖沙咀遊客區食咗一餐飯咁樣。不過你嚟呢度食滷水鵝咧，你唔好太有要求，因為我哋香港滷水鵝已經係太出色。總括嚟講咧，食唔晒嘅呢個咧，夜晚我哋留翻酒店食啤酒吹水再食啦。呢個鵝件好奀好乾，咁另外啲骨就斬到好碎，係啦。咁嗰個番薯苗就正常發揮，係啦，係啊，係嗰啲係食材新鮮嘅啫。咁另外呢一個啦，鵝頭連鵝肝咧，鵝肝都 OK 嘅，但係又係斬到啲骨好碎。頸咧係最靚係呢兩嚿嘅。
佢擺啲底，因為佢上咗位啊。咪呢個攞走咯，就因呢個梗係最靚。食下嘢，係啊個下顎啊嗰啲位咧，嗰啲都好食嘅，係啊嗰個位都好嫩嘅。咁就蠔餅咧，就係啲蠔冇味，似薄餐，係啦，搞唔掂嘅，係啦。咁啊頭先俾應該衰過街邊檔。係啊，俾鬼雜毛咁。如果唔加個辣椒醬，直頭係冇味。求其街邊檔揾一個應該20蚊都好過。係啊，但係我哋民主噶嘛，你想食我哋都會嗌俾你食嘅。係啊，試過點知咁衰？咪一陣咧，你搭完個幾鐘頭車翻，唉屌！你哋唔俾我試，而家冇手煲啦。而家見到你知㗎啦，唔俾你食就有嘢講㗎啦，個故事，唉。你見到咧，佢都不停有客入嚟咧，所以咧客係啊，客水流柴咁樣，佢都唔擔心冇生意。好唔好食佢都爆晒場，唔好食，真係落雨啦咁滯。哦，多謝你啊！再開始啊，多謝。紅燒口味的，微甜微辣，不是鹹的。哦，送咗夾心卷啊，送咗啲小食啦，今晚用得到。今晚啲宵夜着落 one off 我哋宵夜咯，係嘛？嗱，所以唔怕問多句嘅 ，OK 嘅。越夜越旺啊！你見到？係啊，呢度咪直頭似好似嗰啲西門町啊、甘草水果，哇！好嘈啊！啲美團仔咧，有時真係衰到正宗龜苓膏，哇！都爆場。但係裏邊多數唔係食龜苓膏嘅，食其他嗰啲雜果涼粉啊。炸個帽啊！哦，炸個帽，梗係擺啲餡喺裏邊啊嘛。我以前好中意食㗎，但係而家冇人做。粉乾是粉乾的。啊，粉乾。啲小食都好清楚。不會說擺地單就賣便宜賣貴。有粉果啊，有啲其他粉團，我估係有啲甜嘅。魚雞翼你見到？腐乳雞翼。裏邊就好多肉汁嘅。我哋仲有半個鐘頭到先到翻汕頭啊！我哋今日去完古城嗰邊翻嚟，係啊，而家係幾多點啊？而家係8點33分，係落好大雨喎，係啊，希望一陣落車嗰陣時冇濕啦，係啊，因為8點幾我哋仲想行下買下嘢啊。或者買嘢食啊，定係按摩啊？好，而家係9點36啊！我哋沖乾淨涼咧，應該係我哋行去按摩啊。附近有啲按摩嘅，咁就121啊，121啊，即係百零蚊度啦，就按腳嘅。咁睇去咗按摩，有人叫做富貴人咩啊？花開富貴啊！花開富貴。咁啊，我哋3張凳咁樣。咁啊按咗啦，200零蚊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就唔係成張床瞓喺度嗰種咯，就爭啲啦，因為嗰張椅都好鬼硬。是羊還是？這是牛。牛啊！牛你食唔食？牛我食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咧去咗酒店樓下嘅嗰個燒烤，咁咧佢就攞完佢又幫你燒啊。雞唔該要嚇？牛肉食啊！我超芫茜人嚟嘅，雞就我一般。雞皮。啊，雞皮要，我要。好啊，要攞。啊，啤酒我們自己拿嗎？是，你要什麼自己拿？啊，佢計喺台面度嘅。你2支先啦，我驚你飲唔到嘅，我梗係飲到啦。再俾埋啦，陣計。呢張唔好啲咩？嗰個縮咗落去喎，係咪吹住嚟咧？驚？冇所謂啊，還是係大張啲台冇所謂㗎。啊，芝鹽粉啊！你睇下幾繁忙。
佢啲收費係點樣？頭先一串串我哋唔知價個。哇！頭先等咗啊，我攞幾隻碟仔先。佢夜晚有好多小販咧，直頭係喎。